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！大家好，歡迎嚟屯門畫室，今日想講嘅係咩係拎筆嘅正確方法呢？好，我收到粉絲咧問我啊，究竟咧點樣拎一支素描筆或者係畫筆啦，係為之正確？咁首先咧，我覺得就基本上冇話咩正唔正確嘅，睇下你達唔達到嗰個功效，咁同埋你用得就唔就手，畫出嚟嗰個畫面，你想要嗰個效果做到咧，就叫做對你嚟計係正確。咁但係咧，我都分享下咧，其實基本上有一啲 concept 咧，就係點樣拎嗰支筆咧，你會容易啲做嘅嗱。首先咧，你揸筆好簡單啦，我哋多數咧都係3隻手指好似寫字咁樣去揸筆啦，係咪？咁無名指我哋唔用嘅，我哋唔理嘅。手指尾咧，有時我哋會對出嚟嘅。譬如係乜嘢咧？手指尾我嚟定住一個畫面嘅位。咁譬如你打直張畫嚟畫，尤其是啦畫油畫又好，有時候嘅水彩你有時都會打直嚟畫。咁我哋多數都有個手指尾我嚟定一定隻手，咁你就會容易好多。咁如果手指尾唔係好習慣，或者有時都覺得辛苦咧，我哋有時會半截手指，即係依個位定住，咁去畫，係咪？咁如果你係譬如都唔得嘅話，咁你可以好似以前讀書寫字咁樣啦，揾依個位直頭喺嗰個紙上邊咁樣去做啦，咁又會容易少少啦。咁第二個 point 咧就係點樣揸前後嗰支筆。基本上個 concept 係如果你畫一啲大面積起稿要大面積，即係話譬如你成張畫紙都用盡嘅，咁多數我哋都會揸筆尾去畫，咁你容易啲畫。揸筆尾意思即係話你攞好長支筆，咁你又可以畫到咁嘅畫面啦，一縮埋嚟就可以畫到咁嘅畫面啦。你可以涉獵嗰個位置嗰個 distance 係遠啊，咁同埋咧你 keep 住可以望到嗰個大輪廓咯。我哋揸筆尾會舒服好多嘅。油畫成日都會揸筆尾去畫嘅，咁你可以定住啦，唔定住嘅話咪咁樣，有時就會3隻手指咁樣揸。我有時都會咁揸。如果你離開晒嗰個畫面就咁畫。咁樣如果咁樣揸咧，有時你都會搖下支筆咧，咁我會再褪，咁就3隻手指揸嗰個筆尾去個手心個位，咁你用晒依支筆會同你嗰個身體連埋，咁你就會容易啲控制到一啲拉啲線，你就會定過咁樣噶啦。OK，呢個係長嘅。總之你攞筆尾就係要一啲大嘅 control。如果你想畫細字位，想微細要好準確咧，因為揸筆尾咧始終你喐嗰個範圍大，但係攞好細有時困難。咁我哋會揸翻前邊，即係話你越畫精細嘅位咧，你就越攞前面咁樣去咁畫。咁如果起稿嗰時候咧，或者你譬如你畫嗰張畫好細啦，咁你可能揸中間啦，係咪？咁但係總之個 concept 就係話你越攞到個筆嘅前邊咧，你攞嘅範圍就越細，但係同時間就越容易攞到好準確。咁但係如果你開個大稿，譬如你開我而家畫張畫，我有幾多係天，幾多係地，畫幅風景，跟住棵樹喺依度走。咁你揸個筆尾係容易好多。如果你咁樣呢，你就手要喐好多咯。咁你同埋仲有一個 point 係，如果你揸前邊嘅話呢，有時會遮咗你眼望嘅位置。咁你揸筆尾呢，你就冇隻手喺度擋住呢，你就會睇到晒。咁就基本上素描就係咁嘅 concept。而呢個呢，其他畫油畫或者畫其他類型，譬如我噏多一樣，譬如我哋charcoal，即係話呢啲炭筆呢，咁你買翻嚟呢，就係一支炭咁啦。你當然可以咁樣畫，係咪？咁但係有一啲呢咁樣嘅筆薄器呢，可以用呢，佢就將佢駁長咗，咁你就變咗可以成個咁樣用，你就會容易做好多。尤其是如果你畫大張嘅話呢，就一定係揸筆尾，你容易啲去做。好，咁我希望解答到個問題，同埋令大家明白個中嘅邏輯，好嘛？
如果仲有咩問題咧，喺下邊留言嗰度就問我啦。OK， 好，咁 Andrew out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，subscribe channel。逢星期二6晚有新片，星期四9點半到10點鐘直播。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屯門書 .com 畫材店邊啲片 .com。拜拜。